係備戰高考。你如果咧一直有俾撫養費，你每個月翻去睇你個女2-3次，我相信你個女會捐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你而家咁嘅死人樣係嘛？真係嘅話，生咗落好似同你完全冇關㗎。你有冇翻過去睇過嘅？其實咁多年嚟，你有冇翻過去睇過個女啊？佢一直冇睇過啊，一直都冇翻過嚟睇過。咩？你又翻過去？撫養費又唔俾，一直就翻嚟，冇翻嚟睇過。依家佢需要個女嘅時候咧，就打電話嚟揾個女，就翻嚟揾個女。世界上邊有咁神攤嘅嘢啊？哦，你唔使咁老囂住大班娘。唔係我話你咧，就係呢個女人，冇間睇啊，就係呢個女人喺度左右捱得到㗎，因為一把向藥就係嗰個慢性粒白血病，你問下佢，佢一直都唔答我係咪嗰種病啊？你問佢啊，問佢啦。只係怨我咋？講到依家，我個女都唔聽我話㗎啦。女聽唔聽咧，係因為佢自生人性嘅。咁如果佢10幾歲嘅，佢10幾歲嘅姐姐，其實講真啦，佢10幾歲嘅，佢都自生人性啦。佢點教？如果佢想聽嘅，佢一定聽噶啦，係咪？佢唔聽嘅，佢就唔聽噶啦，大佬。問題係我個女細個嗰陣時都喺佢度養噶啦，10幾年噶啦，11年。咁你點解放喺嗰度養啊？就係咁樣咯，11年啦。咁你都知道11年咯，11年都喺佢嗰度養咯。然之後嗰10幾歲嘅女就連個老豆都冇埋，即係等於講難聽啲講，老豆老母都講到冇晒啦。盡頭咧，依家就係諗住白攞嗰啲嘢，攞咗就算數，就係咁樣啦。你能夠俾啲乜嘢佢啊？咁多年嚟你冇俾過佢，咁你話陌生人會唔會幫你先？老實講啦。我話俾你聽，陌生人仲有機會啊！佢依家呢度咧係帶住一道恨㗎，呢度嘅好恨嘅，咩都俾佢教壞晒㗎啦！我依家如果你嘅教壞你有咩問題，你會我點教壞你個女啊？嚇大伯娘唔係喺度。而家就係因為你唔要個女，搞到個女咧就有咗嗰啲咁嘅心理障礙。我點教壞你個女啊？點教壞你個女？你自己心知肚明啦。其實你都唔知嘅，姐姐，你而家係將所有嘅怨恨，你自己嘅不幸，你埋怨咗你個女嘅大伯娘。佢依家呢個多謝我依家就辛辛苦苦將你個女養大，你仲怨翻我轉頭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佢確咩算盤咧？因為佢個仔依家要食嗰個靶向藥，靶向藥係好貴啊嘛。扣完社保之後都好貴下嘅。咁啊，跟住咧，佢就想叫個佬1、2、3，如果啱嘅話就俾咗就算數，佢以後就唔使捱呢啲貴價藥啦。咁我唔知道你持住咩心態啦。靶向藥好貴，我就唔知啊。即係我唔知道靶向藥有幾貴嘅。啊，你好啊！身去治愈。我想講咧，其實咧仲有面揾靚女啊！點講咧？大家都同埋一個媽生㗎，一個媽照顧個細佬，照顧得無微不至，但係個女不聞不問不理不睬，而家有事先翻嚟揾佢。我問你啦，萬一咧，即係講句唔好聽，如果係你個女得病，你會唔會咁搏命去救你個女？諗下啦。絕對唔會。你覺得會唔會啊？你哋唔好懷疑一個做阿媽。你小圓，你唔知靶向藥有幾貴係咪？我唔知。我話俾你聽，18年嘅時候，你有冇睇過嗰出戲叫做《我不是藥神》？好似大概有立過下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嗰隻藥咧就叫做格列威，佢係一種發明專利嘅藥。如果係以前去買咧，係好似喺印度喎呢隻嘢。係2萬幾蚊一盒，可能係食到10零20日嘅啫，2萬幾蚊一盒。嗱，跟住咧嗰個有病嗰個主角咧後期咧，因為咧印度咧佢嗰個仿製藥係好出名噶嘛，佢個藥效可以達到90%，咁犀利啊！達到90%嘅，但係咧佢幾百蚊一盒啫。嗱，但係咧依家咧好似佢嗰個列入咗醫保，列入咗醫保之後，不過仲要好貴噶。嗱，你諗下2萬幾蚊。即使俾你打嘅一折，你都係咪要2000幾蚊啊？嗱，呢個豬豬話靶向藥要56蚊一粒啊！嗱，呢個愛的世界話靶向藥有平有貴，8900蚊一個月啊！嗱，呢個愛的世界啦。我想講啊，因為咧我媽都係食標靶藥嘅，咁佢標靶藥咧喺政府喎，講緊香港嘅政府喎，3萬蚊食一個月，3萬蚊食一個月。咁樣，但係你知唔知道呢啲唔係長久之計，呢啲係只係緩解咋。如果我講啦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只要你有錢食靶向藥，你終身食嘅話，你係有終身，你係有正常人嘅壽命。
係咪會咁樣啊？唔係嘅喎，唔會喎，因為佢血清啊。你聽我講，佢一食入去佢就清個病毒，係清當日嘅病毒。但係如果你食一日唔食一日，你又開始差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堅持日日食，你會有正常嘅壽命。唔停得㗎，標靶藥係你食咗就唔停得㗎啦，因為佢個如果血癌嚟講咧，血某癌嚟講咧，佢嘅標靶藥應該係仲貴少少。死火啦！如果係咁樣要幾錢啊？一個月要好多錢嘅喎。係啊，你諗下香港都要3萬蚊一個月。咁咪就係咯，我哋呢個平民百姓，我老公工資又咁低，我就算去打埋一份工啊，都唔夠養啊，都唔夠俾藥費啦。你講啊，鄉下妹。不過呢啲係你自己自食其果啫喎。點醒佢㗎咋？你對你個仔越好，你個女越憎你。大家同一個孖生嘅，憑咩啊？憑咩要對個細佬咁好啊？對佢啊不聞不理啊？唔係話我唔關心我個女，我唔睇我個女，我一直都有關注佢㗎。如果我個女有事，我一樣同樣會去救佢㗎。咁多年我都未見過你嚟睇過個女喎。你依家話有病嗰陣時就話唔會話唔睇個女。依家我10幾年都未見過你嚟睇過個女喎。炒冷飯炒2日都係呢啲內容。嗱，我再話俾你聽啦，我再同你講多次，你叫佢生殖中心，叫佢指導你點樣打9針，你快啲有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咁樣落嚟啦。你聽唔聽到啊？生殖中心啊，指導你打9針啊！我就算點樣打啊，我都要至少到有咗都要10個月之後啫，係嘛？係要10個月㗎。咁你點樣啊？咁你而家人哋要高考咯喎。我而家就唯一個希望。咁問題係嗱，你聽我講，阿姐姐，咁你10個月，你最起碼你10個月，如果你係慢性嘅，佢係可以有得醫嘅。佢哋話，咁如果你話你一定要佢嘅，你要犧牲佢去高考，你憑乜嘢啊？我依家咧，我又問你，你憑乜嘢啊？咁你犧牲咗佢唔可以高考啦，咁你點算啊？你咪毀咗佢一生啊？點樣會毀咗佢一生啊？咁你毀咗佢前半生，咁佢後半生你又毀咗佢，我憑乜嘢？我高考我都要做咁樣。作為一個家長，你願唔願意啊？我問下你哋嘅小朋友啊，遇到啲咁樣嘅事，有親人或者點樣嘅，你話我同佢好親嘅，十指不連心嘅，我由細睇到佢大嘅，我願意，我在乎，我抽。問題係你10幾年冇見過佢，你哋而家人哋要準備高考啦，你抽啊，你夠啊，你唔夠嘅話，我道德綁架你啊，咁點算呢？你係都要等佢考完試先啦，又話唔係話永遠都考唔到。哇！你咁講嘢嘅，你又講下。自私喎！我點樣自私啊？你唔好自私咩？你又講下。我想講同嗰個咧，佢個仔有血癌嗰個姐姐講下。我覺得咧，你今日上嚟，其實你係咪求呢個骨髓嘅咧？我聽落去咧，你唔係咯，你上嚟係想指責你個大嫂去幫大伯娘。我都覺得你上嚟，你係想鬧個女。其實如果你今日你真係係嚟誠心求呢個骨髓嘅。你唔會咁樣講說話，你好似你話佢兩個係姐弟，我想問一問，佢兩個有相處過1日咩？叫姐弟咩？有冇啊？佢哋兩個有冇同食一餐飯一個早餐啊？我覺得幾貴嘅嗰個，所以我覺得你其實你諗清楚啦，你喺度講每一句說話，你個女會聽到㗎，你只會加深佢更加唔會理你，更加唔想去幫你去做任何一件事。其實我個女唔幫我做你所做嘅事，其實你係收緊你嘅果㗎咋，其實係因為我哋一講得好啱㗎，你種咗乜嘢嘢，你就會出乜嘢果㗎啦。嗱，我已經查咗啊，我查咗啦，嗰啲藥好貴嘅，由幾千蚊到要數百萬元都有可能嘅，幾萬蚊。有啲10幾萬到20萬左右啊，一年啊，報銷啊，喺醫保報銷前要10幾20萬，報銷咗之後咧又都好貴嘅，都好貴下噶吓，睇下佢邊隻係先咯，嗰啲咩基因啊嗰啲，係啊，邊隻菌啊嘛。大伯娘，阿英你仲喺唔喺度啊？喺度。阿英，我同你講啦，珍珍已經18歲噶啦，
佢都已經係成年人㗎啦，佢有權利作自己，即係有自己作權利個決定嘅。你唔好擋住佢。咁你都知道佢有權利，佢有我點阻止佢啊權利唔聽你電話噶嘛？明唔明啊？永遠愛你哋講下嘢。係因為你喺度阻頭阻你勢，唔好咁樣係咪你指責人哋你係咪你驚佢？我點喺度阻頭阻勢啊？仲係阿驚嬌，佢，哪怕一個月，哪怕你嚟睇佢幾次，我都唔會話喺度話唔同意你哋俾你哋配型。但係你一個月落嚟，唔好話一個月，10幾年落嚟，你都一次都冇嚟睇過喎。你自己將心比心，你自己唔好成日都以咁嘅心態嚟話我先得㗎。你咁自私嘅你。大伯娘啊，其實你唔使理佢噶啦，你連咗上嚟，其實如果俾我咧，我連我都唔會連上嚟傾嘅。係啊，我一直都想考慮咗好耐，應唔應該連上嚟？但係佢都叫我連上嚟，咁咪傾下咯，當住大家直播間嘅人嘅面，係咪先？哦，驚住直播間嘅人嘅面要傾下。係啊。咁你自己睇下個評論區啦，其實唔係話唔夠。係啊。唔係啊，姐姐唔係話唔夠嘅，你自己睇下，即係喺你而家係道德綁架，佢願意嘅就願意嘅，唔願意嘅就唔願意嘅，就好似呢個一針咁講，其實你個女對你係有氣嘅，佢根本都唔願意面對你，唔知道點樣面對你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佢都唔會俾佢大伯娘嚟聽個電話。我想問你大伯娘，呢個電話係阿珍珍自己唔聽嘅，定係佢唔聽嘅呢？佢唔願意聽啊！佢唔願意聽啊！佢一睇到個電話都直接俾電話我。佢唔願意聽個電話，正面睇佢親生阿媽都唔願意嗰隻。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睇都唔願意睇你，咁你點呢？咁阿女咧，今次咧連線咧，有冇聽到我哋連線講嘢㗎？有㗎。咁就得啦。OK。嗱，你叫佢連啊！嗱，我全部拎晒㗎啦。佢話有嘅嗱。佢而家唔願意，佢而家已經心理已經障礙已經好大㗎啦，你仲喺度準備高考㗎啦，佢仲喺嗰度搞埋嗰啲咁嘅嘢。你倒數第一咪，唔好出聲住，有個專業嘅意見你講下，倒數第一咪。我想講一講專業嘅意見。你講。你老豆意外唔好早嗰陣時啊，我都有問過㗎，我有問過係要唔要接珍珍翻嚟啊？你知唔知佢點樣回答啊？佢話咧係珍珍嗰啲佢仲有佢話咧，佢講咧係我係想珍珍佢老豆賠咗嗰啲賠償款啊，當時係90萬啊，我冇諗過嗰筆錢啊，我依家係懷疑佢啊攞住珍珍個目的就係想霸佔嗰90萬啊！如果個珍珍放喺我屋企養咧，佢就冇辦法霸佔嗰啲90萬㗎。你有冇問過佢有冇呢件事啊？呢啲度都抄翻出嚟嘅，你倒數第一咪你講下先啦。我想問咧，你而家咧，你個仔咧係邊一類型啊？因為有分幾類型嘅喎。呢個係阿英，你出句聲啦。我而家咧1分錢都冇攞過。阿英，你仲係咪喺度啊？你即係你意思話我佔佢便宜㗎啦，係咪？阿英，佢聽唔到係咪啊？阿英姐。係。我話我1分錢都冇攞過佢個90萬。咁佢話佢冇攞過，咁你點啊，姐姐？其實你冇事嚟揾嘢做嘅，真係姐姐。你而家咧就指東打西，人哋唔幫你，你就揾埋晒呢啲嘢嚟揦人哋嘅心口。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唔係話揦住佢心口啊！即係點解我個女唔肯接我個電話？佢肯定係有原因嘅喎，唔係話我同你講18歲，如果我掛住你嘅，姐姐10幾年㗎啦，10幾年你冇睇過個女，又冇望過個女，我就掟咗佢。任何嘢都對佢不顧不理。我都有撲三撲眉啊，咁照顧佢㗎。唔係話個絕情個後媽個媽嚟㗎。唔係而家已經唔係講呢啲嘅時候啦，係嘛？不如我提供一啲意見啦。我依家個仔都係我自己親生嘅，佢又係我親生嘅。你聽唔聽人意見㗎？
佢而家個心火紅火綠啊，見到人哋唔幫佢，你問佢意見呢啲，佢邊會聽你啊？我想話俾你聽咧，最專業嘅意見，就算你個女而家真佢唔阿英佢唔，你聽人哋倒數第一咪先啦，阿姨，你講啊，倒數第一咪。如果就算你個女肯同你去配對嘅話咧，幫你去配對嘅話咧，我話俾你聽係冇可能係匹配㗎，因為本身佢有回音。你講，因為本身佢嗰個血型咧，正一同佢細佬已經係唔啱啊。第二，你呢一種病咧係有，即係你就算血癌又好，點都好，有分4類嘅。我想你係想問清楚，佢係邊一類啊？呢個人做咩唔出聲啊？佢聽唔到。佢頭先講咗咩啊？我都唔知佢講咗咩，乜喺度亂講啊？佢識咩啫？哦，佢應該聽唔到你講嘢啊，姐姐，倒數第一咪。喂，我依家同我個大伯娘阿英喺度講嘢，喂，聽唔聽到？佢做咩唔出聲啊？